歡迎大家再次嚟到 My First Music 我的音樂啟程。咁上次咧同大家咧一齊試玩個 My Groovy Band 點樣學習音樂得嚟咧，亦都可以一齊夾 band。咁咧呢次咧就同大家咧又通過 Groovy Music 咧成為一個小小嘅作曲家。咁當大家咧 log in 呢個界面之後咧，去到最後一個雲啦，第5嚿雲就會見到 Groovy Music 小小作曲家嘅。咁咧，例如我哋學完咧第1至3課啦，第1至3課其實我哋都會用一啲1、3、5嘅手指咧去演奏啦。咁其實背後咧可能學咗一啲Do Mi So啊咁嘅概念。咁咧，例如我哋學咗1至3課咧，我哋就可以玩呢個旋律嘅創作喎。一樣咧入咗去 Groovy 嘅呢個界面啦。入完之後咧，大家會見到一個指示嘅。咁啊，以1、3、5指咧進行一個8個小節嘅旋律創作啦。咁我首先簡單介紹下呢個 Groovy 嘅界面先。咁其實上面咧就係一啲我哋所學嘅音樂元素啦，亦都係我哋呢個課程咧提倡嘅。我哋先咧認識咗呢啲音樂元素。當我哋咧知道呢啲音樂元素嘅時候咧，原來我哋就知道音樂嘅結構係點啦，我哋點樣聽，點樣理解音樂。咁咧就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咧，就係見到份譜咧就先至彈嗰個音嘅，而係咧對音樂咧有個基本嘅認識。咁咧，當我哋對呢個音樂嘅元素有認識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通過創作咧去實踐我哋一啲音樂嘅諗法啦。咁喺呢一個練習入邊咧，我哋就用1、3、5指去創作8個小節嘅旋律啦。咁點樣做咧？例如我哋先撳咗旋律啦，咁跟住你會見到有支筆嘅建立個旋律。咁我例如呢首音樂咧，我哋一樣會有下低嘅一啲背景音樂啦。咁頭嗰2個小節咧，你會見到係2個小節嘅預備拍。咁所以我哋音樂正式開始係呢條線開始嘅。咁我哋喺度就鬆開啦。入到嚟咧，我哋就可以揀唔同嘅時值啦。咁因為咧，我哋主要咧1至3課我哋學咗4拍啦、2拍同埋1拍。咁我哋就可以用呢啲聲音咧去進行創作嘅。咁例如啦，我哋心裏邊用呢3個音咧，想像一個旋律，係啦啦啦啦。咁我哋調個音長啲嘅，由低開始喎，係啦，跟住咧，我又試下用翻呢個，跟住但係咧我又調翻轉喎。咁我可以咧試下選擇咗呢對音先，跟住係咪可以複製嘅咧？原來係冇得複製嘅，唔緊要。咁咧其實咧我哋創作咧都可以基於我哋之前創作嘅嘢咧嚟做一個調整喎。呢次咧我用同一個節奏啦，即係我一樣第一個音係長啲嘅，但係我又個掣添。如果唔要嘅音咧，就好似我頭先咁樣拖翻落去就可以啦。咁咧一樣，跟住咧個節奏一樣，但係就向翻落嘅。係啦，咁大家好似見到一個上樓梯啦，一個落樓梯，就好似我哋嗰一課咧最尾嗰一首番茄上落樓梯喎。咁大家可以聽聽個效果。咁我哋可以由呢度開始2個小節。咁係咪話咁快咧？我哋已經作咗一半喎，咁啊剩翻咧嗰4個小節咧就可以留翻俾你哋去玩啦。咁當然啦，如果我哋想令到首音樂更加有趣嘅話咧，我哋可以加啲好得意嘅聲音喎。咁只要我哋咧撳呢個音效，咁你見到好多唔同嘅公仔啦，有唔同嘅交通工具啦，例如單車啦，又有呢個火車啦，咁亦都有例如一啲仙子喎，BB 喎，好得意啊，同埋有2粒豆。咁我哋可以聽下啲聲音，跟住再拖落去啦。例如我簡單啲，每一個小節咧，我就拖一個聲音。咁呢次我哋聽下個效果又係點喎？
係啦，咁呢度舉個例啦。當大家咧學得越嚟越多音樂元素咧，就可以再加多啲聲音落去啦。例如我加啲節奏落去又得嘅。咁呢度咧我就唔示範字啦。咁咧作完之後咧，大家如果想俾朋友啊、俾你哋嘅爹哋媽咪啊，甚至乎俾你嘅老師去聽，咁可以點樣做咧？我哋好簡單，只要喺選單呢度按分享，咁咧我哋啟用樂曲分享，咁撳一撳呢個掣，大家咧就可以有個連結啦。咁有個連結之後咧，大家就可以複製佢啦，跟住就可以咧 send 俾你嘅想分享嘅人就可以噶啦。係咪好玩咧？咁咧亦都咧印證翻我哋 My First Music 嘅教學理念啦，就係 Learn Music, Make Music。我哋學習音樂咧，唔係淨係要重複翻人哋彈嘅嘢噶喎，我哋亦都可以創作屬於我哋自己嘅音樂啦。就用一個咁簡單嘅方式咧，都可以做到。咁咧，希望大家繼續玩多啲 Groovy Music，成為小小作曲家。我哋有機會再見啦，拜拜。